民間都解釋唔到嘅生活玄學，你一定要記住啦。夜晚出街唔好着成身紅色或者成身白色嘅衫，亦都唔好着黑色底褲。屋企飲水嘅杯、食飯用嘅碟同埋碗，如果有裂紋或者缺口，就唔好再用啦。爛咗嘅嘢就唔好再用啦。屋企嘅廁所冇人用嘅時候，嗰道門一定要關實佢。馬桶蓋咧都一定要冚住佢。屋企門口嘅地氈盡量唔好鋪紅色嘅。屋企嘅窗簾咧亦都唔好用黑色同埋白色。床單被鋪盡量唔好揀粉紅色，亦都唔好揀黑色。夜晚等人嘅時候唔好企喺十字路口，唔好問點解，照住做對你有益㗎。祝你心想事成，馬到成功，福身無量。視頻中邀請到許羅業道長，係江西龍虎山天師一脈65代道長李大明嘅的傳弟子，現職無為浙江省蘭溪市道教協會2025屆協會成員，浙江省蘭溪市道教宮殿碧雲殿常駐道長，廣東省深圳市寶安區龍王廟常駐道長，亦受邀為香港特別行政區慈山寺2025年元旦蓮花燈叩神法會道長代表。許羅業老師長期致力於傳播道教文化，喺道教法術、奇門遁甲同風水等領域有獨樹一幟嘅技術同技巧。許羅業道長向港澳台甚至海外人士廣泛招生，如想進一步了解，請聯繫我哋。